發現無論係遊客定係香港人自己，都有好多人唔認識非遺美食，所以我哋整咗一個沉浸式美食博物館，用 VR 技術帶大家親身走入香港唔同年代嘅飲食場景。博物館分咗4個主題區，第一區豆腐製作技藝粉果區，重現魚蛋、雞蛋仔等經典味道，仲有舊式木頭車嘅場景。你會睇到傳統石磨豆腐嘅工具，仲有客家粉果。2014年，香港政府將展現咗香港唔同族群嘅飲食手藝。第二區茶餐廳區，唔止菠蘿油同絲襪奶茶，仲有而家好少見嘅滾水蛋。非遺焦點港式奶茶。我哋特別介紹奶茶嘅撞茶技術，師傅親身示範點樣用絲襪茶袋拉出濃厚茶香。呢項手藝已經列為香港非物質文化遺產。第三區盤菜傳統涼茶區，仿照舊式酒樓，有推車仔嘅蝦餃燒賣，特別介紹蓮香樓呢類保留傳統嘅老字號。非遺延伸盤菜傳統涼茶，雖然點心本身未列入非遺，但係呢度設有非遺角落，介紹新界圍村盤菜嘅祭祀同團聚文化，以及舊式涼茶鋪點解成為上一代嘅日常保健所。第四區大澳蝦醬區，非遺焦點大澳蝦醬。我哋特登設計咗一個大澳棚屋嘅場景，展示蝦醬同埋鹽曬鹹蛋嘅天然生曬過程。我哋希望觀眾帶你聞到聽得到、感受到鹹香撲鼻嘅傳統海味。呢個郵筒裝住嘅唔係錄音，而係一個又一個想留住香港味道嘅承諾。你都可以留低把聲，等你將來再聽到嘅時候，會記得非遺美食從來唔只係味道，而係我哋共同嘅生活記憶。我哋想